今日就再開箱就開盒啦，就係新出嘅 Lugia SK02代，咁就攞咗一隻翻嚟，咁就我唔記得咗係咪銀湖灰啊？佢個名叫做灰色啦，總言之，唔好理佢銀又好、白又好、黑又好啦。咁其實來去都個電筒就睇過之前好多介紹咧，都係講緊個電筒光啲，嗰盞側燈又光啲，個流明又大啲。咁講就好難明嘅，實際上不如睇睇。咁有粒銀色嘅貼紙，咁好開睇下先，都好實啊！因為佢嗰個造型嗰個盒咧，同上次唔同咗。上次就係好簡單，上次就係冚落嚟嘅啫。今次咧就係吸實晒嘅，係冇空氣剩啊！開棺材，咁個盒蓋冇特別，一如以往就係佢個 packing 包，即係嗰個 surface 包係有咩咧？其實同以前應該一模一樣啦。有夾，有條充電線，咁就有兩粒螺絲，有支螺絲批仔。支螺絲批仔廢嘅，話俾你聽。扭下就蝕咗冇咗嘅，好心佢即係落啲盤說明書啦。咁就好。呢支係湖色版啦，呢支係，因為買咗翻嚟都冇睇，成堆抌咗喺度。OK，嗱，今次就一開波就睇個機身，都係啲沙面個 coating 係好好嘅。咁呢隻都係同上次嗰隻係冇分別嘅。呢隻係可以打開電池蓋嗰隻，呢隻係一代嗰隻，係唔開得電池蓋有螺絲嘅。不過個樣係大同小異。反轉嚟睇下，冇分別咯。睇下上邊，咁啊今次咧就改咗呢粒嘢金色。咁如果你買黑版咧，又係金色，或者有隻叫白版咧，都係金色。咁今次咧正啦，呢塊嘢咧係送埋嘅，唔使你自己另外買。上一代嗰隻咧係自己要另外買呢塊嘢嘅。好，其實冇乜大分別，個外形燈就你要再諗下。唔係，你想要知道佢個燈爭幾遠咧，就自己睇片。我呢度唔做咁多詳細嘅解釋，咁我就係盡快介紹咗個外形俾你睇。咁呢度都係啦，推落嚟就係可以開到佢啦。拎走個嘢先，咁亦都係啦，一模一樣啦，都係兩粒4000毫安嘅電池，睇喺度16650兩粒，呢個可以換電款嘅。咁第一代咧係有兩隻款嘅，第一代咧係有一隻款咧係要扭螺絲換電嘅，咁佢亦都可以係做充電寶，呢一代都係冇問題。咁就首先有4個 button， 第一個係鎖晒嘅，鎖晒之後咧，你撳乜鬼嘢咧，佢都會眨下眨下。好，第二個掣咧就係個燈，個燈係光嘅。咁你問我係光幾多咧？咁我話係俾你聽係光少少啦，又唔係話光好多。咁就再轉，呢個係嗰個無光聚焦嗰個，呢個係無光，呢個係聚焦模。第三個係聚焦模，第四個係佢個側燈。側燈嚟講咧，佢真係光嘅。佢比起舊嗰款咧，就係光好多嘅。其實係擺喺台面啊，去露營啊嗰啲時候咧，夜晚都係光好多嘅。好，咁一模一樣，都係磁吸，呢個就唔使再解釋。咁就我哋攞支同佢一樣版本嘅
灰色體。咁我之前儲嗰啲我都用嘢包好晒。呢隻係第一代，呢隻係二代。其實個色係有少少出入，好少，好似係污糟咗嘅色咁。咁我哋扭去最側邊先。第一代咧係冇白燈嘅，咁而家二代咧係多咗個白燈，用黃燈嚟比較。咁其實睇下睇唔睇到啊？一個黃，一個白，咁啊再一齊撳啊，咁就隻手要就一就。佢嘅紅都係光啲嘅，跟住係咩光啊？透過個芒嚟睇，你哋睇唔睇到？七色燈、白燈，呢度嘥10幾秒去撳返個紅一齊比較下。睇到個紅係大家唔同嘅，有冇分別啊？喺鏡頭下睇，個紅係深好多嘅色。好，咁我哋就熄咗先。我哋睇燈啦，咁就去返冇光燈啦。其實就我唔熄燈啦，因為外國啲 YouTuber 會熄燈嘅。睇唔睇到係有分別啊？一代、二代，好熄，跟住我哋又去返冇光。頭先個聚焦，呢個係冇光，有冇分別？好似我隻眼睇，好似一代又好過二代咁。喂，都好難去參考。一個呢邊係一代，呢邊係二代，色水係差唔多，好似捽污糟咗咁。一個係金，呢個係金，呢個係黑。好，熄咗佢。咁其實佢有少少嘢就改變咗嘅，係譬如充電嘅 USB 位啦。二代係拍掣嘅，係啦。二代係拍嘅，咁啊要撩，我唔記得咗撩邊度。先充電係啦，呢塊嘢咧變咗硬膠。一代咧呢塊係軟膠，係咪度？軟膠呢個硬膠、軟膠一樣係可以放電嘅。仲有最後一樣嘢啦，咁就講係佢嗰個電池嗰個接觸位有少少改變咯。不過啲鬼佬就講好長啊，呢段嘢我唔講啦。咁一邊係單一粒，呢個係一代嘅。呢個係兩粒，呢個係二代嘅。呢個有彈性嘅，有啲彈咁啦。咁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改良咗少少咯。啪啪，咁就推返落嚟。sorry， 推返呢個掣上去，睇唔睇到？一個推落，一個推上，推上去就 lock 住咯。OK， 咁啊，再畀多次你睇下一代同二代，你哋自己其實會想買邊一隻啦？一代同二代都係差無幾嘅價錢，咁就嚟緊我都會再買多一支黑金，就係有 UV 版嘅。咁 UV 版咧就上一代係得綠色係有 UV 版嘅，咁咧其實好明顯咧係呢個係 UV 燈嚟嘅，睇唔睇到 UV？咁佢第一代嘅時候咧，呢個嗰盞側燈咧係會少咗啲嘅。如果係買 UV 版，咁就其實你買邊隻都唔緊要啦。咁就睇下你自己有咩選擇，咁就鍾意咩顏色咯。咁第一代我其實好鍾意有幾個色嘅，銀黑，sorry， 銀藍、橙。其實橙都好似而家越嚟越少啦，揾唔到啦。咁就
我都有時有時間我都見到有我就買定一支一支。咁粉紅色都好吸引嘅，害死人嘅呢啲顏色。大家一齊睇下，係咪好似好想擁有啲顏色？好啦，咁就都講咗超過10分鐘啦，都驚你哋悶。咁最尾都係嗰句啊，你哋買唔買自己決定啦。拜拜。